婷姐啊，呢度咧係大麻單，你數下啱唔啱數？得㗎啦，係小玲啊，多謝。婷姐，你唔好同我客氣啦，我哋兩姊妹互相幫忙應該噶嘛。況且我以前喺鄉下嚟廣州嗰陣時，如果唔係有你喺度幫我，我好難捱落去㗎。都係兩姊妹咯，咁啊梗係你我幫下你㗎啦。邊個啊？就係嗰個紅氣省港歌舞廳嗰啲，佢咯，佢唔係嫁咗俾個官家少爺咩？佢點會冇身體病㗎？你又點諗到啊？佢嫁咗嗰個所謂嘅東山少爺啊，係個騙財騙色嘅大品友嚟㗎。佢而家俾人呃到棺材本都冇晒啦，我見到佢咁，佢又真係好可憐。係啊，而家應該是我哋日日都係睇嗰啲人。咁係嘅，婷姐你講得啱嘅，不過就係你好快，你就呢樣啦。張生，你真係有眼光啦！我 send 俾小玲咧，佢係真係人靚口快，似我聰明啲。婷姐啊，你唔好笑我啦。係啊嘛。跟住咧，咁我請你食宵夜。真係冇意思你好唔嚟啊？梗係唔係啦，只不過咧阿邱議長今日就飲大咗，我應承咗我送佢翻屋企嘅。婷姐。